好，各位朋友大家好。咁啊，首先咧歡迎大家咧出席今次咧溫哥華地產講座首次置業全攻略。咁今日咧我哋就會好榮幸咧請到三位嘉賓啦。咁分別咧就係溫哥華地產經紀 Sandra 啦，有 Vivo 嘅 Mortgage Director Frankie 啦，同埋有 Anthony Wong 黃律師。好啦，咁我哋咧就即刻咧就開始啦。咁咧正話咧就都有朋友咧就講過咧，就話唔知道咧嚟緊咧個樓市咧會唔會跌啦，或者係而家係咪最適合嘅時間去買樓啦？咁其實我已經可以好大膽咁話俾你聽咧，其實咧而家咧係一個極端嘅買家市場嚟㗎。咁喺過去嘅5年啦，我哋都未試過咧有咁嘅市場㗎。你哋而家咧諗住買樓嘅話咧，其實係好幸福㗎。咁而樓價咧基本上咧已經係回復翻去5年前㗎啦。咁所以而家咧絕對咧係一個非常之好嘅機遇嚟㗎。咁再加上咧政府咧就有個新嘅 GST 政策啦。好啦，咁咧即刻咧同大家講下咧就係買樓嘅流程先。嗱，我就將佢咧就簡化咧就成係6個嘅步驟嘅。嗱，第一個步驟咧，就係咧有一個地產經紀咧就做一個免費諮詢先，呢個流程咧係非常之重要嘅。點解咧？等個經紀咧個地產經紀咧可以知道咧了解到你嘅目標啦，你嘅需求係點樣樣啦，再同你睇下咧而家咧個市場上咧有冇你想要嘅物業啦。另外就係話俾到啲建議俾你，譬如係住邊區買乜嘢嘅 townhouse 啊，或者 condo 啊，再睇下咧你嘅 budget 啊點樣樣啦。咁所以咧呢個步驟咧係非常之重要嘅。第二步咧就係要預約一個 mortgage broker 咧去同你傾傾咧，就係話你嘅 budget 啦，你嘅首期啦，另外就係話你嘅時間表啦。因為咧而家咧有啲銀行嘅批核咧就有陣時咧就係長啲啦，有陣時咧就係短啲。咁仲有咧我知道有啲朋友咧就話，我個首期咧攞咗去做定期喎，我可能咧仲要過多2個月咧，我先至可以贖翻嚟喎。咁呢啲咧全部都可以咧同咧mortgage broker 咧就傾嘅，去 find out 你個 budget 係幾多啦，同埋咧你嗰個timeline 咧係點樣樣嘅。第三步咧，我哋就可以咧就係出去係開始揾樓啦、睇樓啦。咁另外咧就係做啲市場嘅 research。咁當我哋去揾樓嘅時候咧，我哋就會係集中睇邊一個區啦，然之後咧就將同居差唔多嘅樓咧去比較啦。咁當我哋去睇樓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咧已經知道咧嗰間樓咧係咪抵買啦？唔係淨話就去淨係睇下個間隔啊。咁我哋背後咧其實咧都有好多資料搜集咧要去配合㗎。咁再加上就係如果你有小朋友嘅話，我哋要睇下個校區啦，嚟緊附近會有啲乜嘢嘅配套啊，會唔會有啲新嘅超級市場會嚟咧咁樣樣，或者我買呢個樓之後，點知原來佢隔離咧有個地盤咧會拆嘅，跟住嚟緊又會起樓嘅，咁呢啲所有嘢咧，我哋都係要去知道㗎，因為呢個咧就會影響咧將來咧個樓價咧嗰個升值嘅潛力嘅。樓揾到啦，亦都OK 啦，滿意啦，咁我哋要做咩咧？我哋就係落 offer 啦。其實咧就係一個買賣合約嚟嘅。咁上邊咧就係有晒你嘅資料啦，同埋賣家嘅資料啦，跟住係物業嘅地址啦，然之後就係個價錢啦，你出幾多錢咧去買呢個樓啦？咁呢個就叫做 offer 啦。咁除咗價錢之外咧，仲有好多嘢嘅噃。大家都有聽過啦，譬如 subject 啦，subject 就係啲條件。咁呢啲條件係攞嚟做咩嘅？就係保障買家嘅。例如係常見嘅條件就係話要借錢啦，跟住要驗樓啦。如果你係買 condo 嘅話，condo 或者 townhouse 咧，咁啊要睇 strata 嘅文件啦，跟住咧仲要係睇翻保險啊呢啲啦，咁呢啲全部咧都係好常見嘅一啲條件 subject 啦，咁就係保障買家。咁另外咧仲有嘅就係話個 offer 裏邊咧仲要講埋個成交日期啦。嚇，成交日期啦，同埋嗰個係交樓日期嘅，咁呢個咧就係成個咧其實個買賣合約。跟住咧下一步咧就係 subject removal 啦。subject removal 就係我正話同你講嗰啲條件咧，完全都冇問題，我哋完全都 OK。咁我哋咧就叫做 subject removal 啦。咁呢個咧通常咧有個日期喺度嘅，大概咧係seller 簽咗你個 offer 之後，大概係7至10日度啦嚇，視乎情況而定啦。有陣時咧可能去到2個禮拜添。我所有條件我都滿意嘅時候咧，咁喺嗰日咧，或者之前咧，我哋就 remove subject。咁喺呢個時候咧，就即係話咧，我已經係決定咧係 move forward 咧去買呢個樓噶啦。咁咧，你呢個時候咧，你先要俾個訂金嘅啫嚇。咁俾完個訂金咧，嗰個支票抬頭咧就係寫你個買家經紀嘅公司嘅信託戶口，唔係俾 seller 噶嚇。個訂金咧唔係俾 seller 噶，OK？咁咧我哋嗰個地產公司嘅信託戶口咧就會 hold 住咧，就直接咧
到成交嘅時候咧，就會將呢個錢咧就交俾咧你嘅律師嘅。最後一步嘅流程咧就係揾律師咧去完成交易啦。咁呢個部分咧陣間咧 Anthony 咧亦都會同大家咧講解下。好啦，我哋睇下咧就係買樓成本咯噃。首期咧嗱最低咧可以係5%。好啦，咁另外咧就係一個我哋要俾稅噶嘛，買樓嘅時候，咁就係一個物業轉讓稅啦。喺 BC 省咧，我哋你買任何物業都好啦，都有個叫做物業轉讓稅啦，叫做 PTT。咁頭嗰20萬咧就1%。咁跟住咧，如果係200萬樓下嘅話咧，剩翻頭嗰20萬之後咧，即係180萬啦，咁就係2%。跟住就係3%。如果你嘅樓係200萬至到300萬之間嘅5%嘅 GST 啦，咁呢個咧就係適用於新樓嘅樓花啦，又或者一啲從來都冇人住過嘅物業咧，都有機會咧係要俾呢個5%嘅 GST 㗎。咁另外仲有啲咩嘅費用咧？咁律師費啦，咁我哋呢邊咧。一般嚟講，可能1500到2000蚊到啦。好啦，跟住咧就係驗樓啦。嗰個驗樓費用咧就係要買家負責嘅。咁一般嚟講咧係400蚊至到700蚊到啦。咁你如果係買個 house 嘅話咧，咁個驗屋費咧就當然咧就貴過咧你買個 condo 嘅。咁跟住啦，仲有搬屋費用啦。咁呢啲就係唔係話太多錢嘅嘢啦，都係可能幾百蚊到啦。咁但係如果你係買一個 condo 嘅話咧，個 condo 咧可能咧要收嘅費用咧叫做 move-in fee 喎。買樓咧，除咗我就係講嘅支出之外咧，買完樓之後咧，每個月咧個支出係幾多錢到咧？嗱，如果你係買一個condo 或者 townhouse 嘅話咧，咁你要俾個管理費，我哋叫 strata fee 啦，就係話通常都係計幾多錢一尺啦。咁佢淨係計嘅咧就係室內面積嘅啫。你出邊咧佢有好大嘅露台咧，嗰度咧係唔計嘅。如果有啲屋苑咧，佢係多呢個設施嘅，例如佢個游泳池啊，又有個桑拿啊，跟住又有個唔知咩空中花園啊嗰啲咧，一般嚟講咧，嗰啲管理費咧，相對地咧都係會高啲噶啦。好啦，另外仲有講下個 townhouse 啦。townhouse 咧一般嚟講咧個管理費咧係平過 condo 嘅。點解咧？因為佢哋好多時咧嗰個，例如個 hot water tank 啊，或者個冷氣咧，係喺個 townhouse 裏邊嘅，咁所以咧係個 owner 咧個業主咧自己去負責翻個維修費嘅。好啦，咁跟住我哋睇下個地稅啦，property tax 啦。咁呢個地稅咧就係喺 BC Assessment 咧，佢係一個獨立嘅機構咧，去幫政府咧去估計你個物業嗰年啊，嗰個年度啊，嗰個估值係幾多錢嘅？咁而大概咧，大家係每年嘅1月度咧，就會收到咧嗰個 BC Assessment 咧嗰個評估㗎。咁呢個咧最重要，佢哋嘅主要目的咧就係幫政府收稅嘅啫。即係話我而家我間屋係值70萬咁樣樣，咁咧佢就會跟翻咧當年個稅率啊，需要幾多即係譬如個 city 個公園啊、學校啊、TransLink 啊呢啲個幾多錢嘅費用咧，咁佢就攤分落去嗰啲物業嗰度，咁而得到咧嗰個 property tax，即係我哋叫做地稅啦。咁跟住咧就係每年嘅7月1號咧，你就要需要去交噶啦。如果唔交嘅話咧，就會罰錢噶啦。好啦，咁跟住咧就係家居保險啦。嗱，insurance 呢樣嘢咧就係一定要買。如果一個唔好彩，你返咗香港2個月，點知原來個水喉咧係漏水嘅，咁你又唔知道喎，又冇閂過嗰個水掣喎，咁點知咧個漏水咧直到去樓下嗰層，咁樓下個損位咧，咁就會入你數噶啦。咁當然啦，大廈自己本身咧都係有保險嘅，咁但係咧每一個大廈嘅保險咧都有一個墊底費，我哋叫 deductible 啦。咁假如果佢個 water damage 係要10萬蚊嘅話，咁呢10萬蚊咧就如果你冇買到保險嘅話咧，咁呢個10萬蚊咧就係你自己出㗎啦。咁所以咧一定咧係要買呢個家居保險。好啦，咁跟住啦，我哋睇翻啦。咁當然啦，水費、電費、煤氣費呢啲一定係要俾啦。好啦，咁呢個咧就係大概咧你每月嘅支出啦。同大家講下錢啦，OK？咁Frankie 咧係非常之資深嘅 mortgage broker 嚟㗎。咁你要錢咧，你揾佢咧就冇難度㗎啦嚇。OK，好啦，咁Frankie，咁我交俾你咯喎。多謝晒 Sandra，首先多謝 Sandra 團隊今日又再俾錢我上嚟
同大家分享我嘅經驗啦。咁我首先講咗啦，咁你第一次置業人士，我好多客人咧，其實佢哋係 underestimate 咗自己嘅購買能力嗰個 purchasing power。等我計完條數之後咧，發覺原來可以買到咁貴嘅樓㗎。開頭諗住買一房，原來我買兩房。有啲可能諗住買個townhouse，點知原來可以又有機會買個 house 喎，都可以咁樣做得到嘅。咁呢啲就我哋嘅工作嚟嘅。所以第一件事，大家就係話，如果你開始有個諗法，話我準備去買樓啦，第一個人揾得係我小弟。咁點解咧？Again，我要幫你計條數，OK？咁計條數咧就係話，究竟你預批到大概係乜嘢嘅審批額？OK？因為而家可以話俾你聽咯，特別今年啦，批貸款係難咗好多。咁因為個市啦比較差啲，咁所以銀行都閂咗水喉嘅。咁我好多單咧都要真係話唔係一次，有時可能試兩次先搞得掂嘅。咁個難度提高咗好多。咁咧嗱，我講啲簡單啲嘅嘢啦。咁首先就係話究竟你要提供咩資料？好簡單嘅，其實咧，如果你係本地人士喺度住喺度做嘢嘅咧，來來去咧三保人工收入，OK，down payment 證明，第三就係信用報告，呢三樣嘢咧點都走唔甩㗎啦。咁信用記錄咧，如果你新移民喺度，我可以用嗰啲本地收入嘅15倍都做到，好誇張嘅15倍，即係話如果你10萬蚊年薪，我可以借150萬俾你，咁樣如此類推。但係本地人係唔得嘅，OK。有啲客人咧就好中意用信用卡儲積分嘅，乜嘢都即係咁有時咧就可能話有個 promotion，而家可能啲信用卡免息3個月咁樣，其實呢啲我可以講咧係借錢嘅陷阱，一個地雷嚟嘅。咁同埋咧有啲客人咧第一次嘅時候就唔知道原來自己咧同人做咗擔保人嘅，譬如話可能佢細佬買車，阿哥買車，原來呢個擔保咧係上咗佢嘅信用簿記錄上邊嘅。咁樣咧，因為每個月 payment 閒閒哋都幾百蚊啦，咁幾百蚊唔好睇少呢幾百蚊喎。如果每個月幾百蚊咧，譬如大概500蚊到啦，嗰個客人就借咗10萬蚊嘅按揭㗎啦。第三步啦，就係嗰個存款記錄，OK？咁存款證明咧，在座咁多可能都係香港過嚟，或者係外國過嚟，或者係新加坡、台灣或者內地都好啦。咁最緊要咧，錢過咗嚟先，因為好多銀行咧都需要3個月嘅存款記錄。Pre-approval 啦，咁好多客人都話我要做個 pre-approval 做邊個？點解要做個 pre-approval 咧？pre-approval 原意就係話俾我話俾你聽，究竟有乜嘢你要留意，究竟得唔得？呢樣我覺得係多過個鎖定嘅利率。頭先我講過一樣嘢就係話，好多客人係 underestimate 佢嘅購買能力，佢成日以為哎呀 Frankie 我諗俾20%，我人工得雞水咁多啫咁樣，其實唔係嘅。我頭先同你講話借錢有好種方式，因為我有好多銀行我都會合作嘅，有大銀行有細銀行，起碼我俾2個唔同嘅 option，你慢慢揀。咁當你收到個 accept offer 呢個時候啦，咁基本上你第一件事咧，真係要通知銀行又或者我，因為點解咧？通常你 subject removal 嘅時間咧，比較短啲嘅，OK，正常大概係5個工作天到，有啲短啲，有時長啲。咁其實雖然話5個天，話長唔長，話短唔短，其實時間好快過嘅。咁嗰個 subject removal 銀行要做啲咩咧？佢要揾個第三方嘅評估師做個估價。咁頭先我都講話有3保啦，收入證明啦，存款記錄啦，同埋信用記錄呢3樣嘢。有時呢3樣嘢咧，或聽起上嚟好似好簡單，但係有啲客人咧啱啱遇着個 HR 或者個 manager 放假，冇人出呢封信，OK？呢啲 employment letter，又或者佢想撩翻啲糧單翻嚟，因為呢度加拿大係基本上一定要糧單嘅。香港我知道好多公司都冇糧單，咁但係呢度咧就係需要糧單呢樣嘢，你一定要一個連續呢3個月嘅糧單 show 咗出嚟俾銀行去睇嘅。咁所以咧其實好多細節要準備啦。咁當然啦，你如果accept offer 有啦，跟住我將所有嘢 appraisal 又翻嚟做咗啦，有個真係叫 final approval 嘅話咧，咁你就可以話俾你經紀聽啊，Sandra，Sandra，我同 Frankie 攞咗 mortgage，而家真係 final approve 咗㗎啦，咁已經有封信喺度，咁我哋就準備去解除條件。咁其實個流程咧，都幾簡單嘅。我呢邊咧按揭啊講完啦，咁當然啦，其實稅務上咧好緊要嘅，因為加拿大啲萬稅之國。你買樓絕對要俾稅嘅，OK？但係俾咩稅？俾幾多稅咧？咁我今日咧，阿 Sandra 團隊咧揾咗個比我更加靚仔、更加後生嘅黃律師 Anthony 出嚟。好，thank you。而家咧5月27號就出咗嗰個新嗰個 first time home buyer 嘅 GST rebate 嘅，如果低過
100萬咧就一啲 GST 就唔需要俾嘅。如果100萬至150萬咧，就佢哋會 prorate 你呢個 GST 嘅 rebate 嘅。政府就規定咧，你呢個 contract 咧係要5月27號咧之後簽咗先至可以 qualify 到嘅。如果你已經簽咗一個 contract，呢個 rebate 係到2031年嘅12月31號簽個 contract，你仲會係 qualify 嘅。第二個 condition 咧就係你買嗰個 property 咧就要2036年之前起完嘅。都有第啲 requirement 嘅，你要起碼18歲以上啦，先至可以 qualify 到啦。仲有你要需要係加拿大嘅 citizen 或者一個 PR 嘅。仲有第三個 requirement 係你需要喺加拿大咧就你住你間屋咧唔得係你 own 或者你個 common law partner 或者個 spouse own 嘅，就唔得係前嗰4年 own 嘅。如果你係已經結咗婚啦，你老公老婆係有間屋，你住咗幾多年咧？仲有 within 呢4年係已經住咗咧，就unfortunately 就唔會 qualify for 呢個 first time home buyer 嘅。不過都有第啲 exemption 都係 available 嘅。PTT property transfer tax 嘅 exemption 都係有嘅。如果你買一個 newly built home 咧，個 property 個價咧係低過110萬咧，就一啲 PTT 都唔需要俾嘅個1.1 million。如果你個 purchase price 咧係1.1 to 1.15 million 咧，就都好似呢個 GST rebate 就 prorate 嗰個exemption 嘅。通常呢啲 GST 你買一個新嘅屋咧，通常咧你係要個 developer 係會規定你要俾咗個 GST 先 complete 咗呢個 closing 先至可以claim 呢個 rebate 嘅。而家咧就當你已經簽咗個 contract 啦，你而家係要揀你想請一個 notary 或者請一個律師嚟幫你。通常咧啲 notary 咧佢哋一 handle 呢個 transaction，因為佢哋可以做個 transaction，不過佢哋係冇得 provide 個 legal advice 嘅。如果你簽咗 contract closing 冇問題轉咗名全部嘢冇問題咁就最好啦。不過如果有咩問題發生咧complete 唔到或者有第啲乜嘢 dispute 咧通常 notary 就會同你講去consult 一個律師同佢哋傾睇下你呢個情況係需要係有咩 liability 咯，或者你有乜嘢 rights 可以好似 sue 第邊定點咯。不過如果個律師唔係肯做呢個 transaction 咧，你係之前請咗個 notary，佢哋叫你去揾個律師咧，通常你個律師費會貴啲，因為佢哋個律師咧就要全部啲 document 睇過晒睇晒你個 notary 同對方嗰啲communication 講過咩仲有同個 realtor mortgage broker 個人傾，我嚟 figure out 你呢個情況係會有咩 liability 嗰啲嘢嘅。呢啲 work 就會令到通常貴啲嘅。而家 closing 咧，通常咧呢個 process 咧，你一簽咗 contract，Sandra 有個 contract，佢已經同Frankie 俾咗啲資料Frankie 我哋開始你個 mortgage application 咧，一 closer to completion 咧就會 send 個 contract仲有第二啲 document 俾個律師嘅。嗰時候咧都會同你request 啲 information，request 你嗰啲資料，我哋去準備你嗰個 signing package 嘅。嗰時候我哋就會睇你個 contract 會唔會 qualify 個 GST 或者 PTT 嗰啲 exemption 要唔要俾個 foreign PTT 如果全部 OK 咧，就會 check 個 title睇你個 strata 嗰啲資料睇嗰啲 tax 嗰啲 information， 睇下個property 係已經俾咗 tax 未如果要 adjust 係需要邊個要 credit 邊個睇 strata fee 嗰啲資料我哋就會同你個 realtor 同 mortgage broker coordinate，我哋 make sure 你個 closing date 係有晒全部啲資料，仲有係會收到你個 mortgage funds 我哋幫你做個我哋 complete 到嘅。我哋一 calculate 晒呢啲個 closing cost 咧，就嗰時候會通知你你需要帶多幾多錢，或者如果你個 deposit 係特別大咧，你個 mortgage 同個 deposit 其實仲有錢剩有幾多係俾翻你嘅，就會約時間落嚟簽名啦。一簽完名咧就你個 completion date 就會 register 嗰個 property transfer 仲有通知你幾時搞掂咧，就通常係下一日會可以去攞鎖匙嘅。你就要攞你個 ID 去個 new building 度佢哋就會俾hand over 個鎖匙俾你嘅。有啲好common嘅
嘅 legal dispute 咧，就係 for 啲resale 嘅 property 咧，就啲 deficiency 係冇整過，或者有啲 defect 個買家咧係冇通知過你嘅。最好咧 always consult 你個 realtor 啊，如果你可以做一個 property inspection 都最好。OK，好啦，咁啊好多謝大家參加，非常之多謝 Frankie，多謝 Anthony，多謝晒。好啦，各位，拜拜，Good night。